大家好，歡迎收聽共修 Buddy 傾下偈，我係 Kevin。Hello，大家好，我係 Jenny。Jenny，今日我哋傾啲咩主題呢？傾一個我哋而家都幾新興啊，或者係有少少爭議嘅一個工具。係啦，就係其實我哋今次就會傾關於 AI 呢件事。咁但係 AI 呢件事又幾有趣嘅，因為純粹係突然間我有一日諗起，喂，不如我哋傾 AI 啊。咁但係你話同身心靈係咪好有關呢？其實又唔係好有關喎。咁但係又好似好有關喎，因為我哋成日都會用到啊。咁然之後 AI 亦都係呢個世代嘅發展啦。咁身心靈其實都係關乎於我哋每一日嘅生活同生命啦。咁所以都唔知道我哋會講到啲乜㗎，同我哋慣常嘅做法一樣。咁但係就覺得有趣，咁就傾下咯。咁就睇下今次嘅傾下偈會帶咗我哋去邊度，然之後亦都帶到一啲乜嘢嘅有趣想法俾大家啦。係啊，或者係我覺得其實如果 AI 都係其中一個工具，可以令到我哋更加覺察自己啦。睇下你平時會點樣用 AI 嘅咧，或者係我有記得你其實啱啱 AI 興起嘅時候，你已經係做緊一啲有關 AI 嘅工作噶咯喎。其實我嗰個都唔知叫唔叫算係啦，都勉強算係啦。我諗一方面頭先你講嗰個第一個就係，或者第二個問題就係話做緊 AI 嘅工作，其實我係從我諗3-4年前開始，我係做緊一啲叫 AI 或者一啲其實佢嗰陣時未叫 AI 嘅，佢比較叫做 ad rater 嘅工作。咁即係其實一啲線上嘅工作就係話你如何去 evaluate 去 review 翻一啲線上邊你平時會 search 到嘅嘢。咁舉個例子，你喺 iTunes 度你 search 一首歌，咁大部分人你未必會 search 得好仔細，就係首歌嘅名噶嘛，可能只係話 search 一個情緒，又或者你個歌名可能 search 一個錯嘅歌名嘅大概嘅啫。咁 AI 就會 return 翻一個 result 俾你，或者所謂嘅演算法啦。咁所以無論係你喺 Google 度 search 一個字，又或者你 Google Map 度 search 一個地方，又或者你喺一個iTunes 度 search 一首歌，其實都係同樣嘅狀態。咁 AI 佢會自己 run 翻一個答案俾你，至少喺舊時最初版本嘅 AI。咁所以我嘅工作咧，基本上就係一個線上嘅工作，我就去 evaluate AI 出嘅呢啲 result 咧，究竟係唔係合乎標準嘅，係咪合乎人性嘅，應該咁講。咁而呢個過程就可以令到 AI 可以得到成長同提升咯。咁呢個就係我最主要嘅工作嘅一部分咯。咁簡單啲嚟講，會唔會就係你去一齊去幫手去建立嗰個 database， 作為一個人啦，或者一個有人性可以有判斷力嘅一個人去判斷一下，從 AI 又或者從電腦或者從某一啲程式 generate 出嚟嘅答案，會唔會係符合緊而家呢一刻反映緊嘅事情？可以咁講，係可以咁講，因為其實有陣時有啲位置，因為 AI 其實佢都係透過一啲 set 好咗嘅 parameters 去評估嘅啫嘛。咁但係嗰啲 parameters set 咗出嚟，你可能就會有漏洞，又或者有可能誤解嘅情況。而人係一個好複雜嘅事啊！我做咗咁多呢啲嘅 AI 嘅 task 咧，最難其實反而係音樂，因為你喺 Google Map 度 search 嘢，通常啲人係好清晰嘅，佢可能會打錯字，但係大概個方向就係我想飲咖啡就飲咖啡咯。我唔會突然間就話我心情好低落，咁然之後你就俾個 result 我啦。Google Map 好少會有人咁樣 search 嘢嘅，但係音樂會咁樣。咁所以當嗰樣嘢個 searching 係越唔 logical 嘅，越多感性嘅部分咧，就會越容易偏離咗，或者越容易產生分歧啦。咁亦都係代表 AI 出到嚟嘅 result 會越容易同我哋想要嘅嘢係完全唔符合嘅。咁所以當 AI 進展到而家呢個狀態，就係我哋好多時可能用 ChatGPT 啊，用 Canva 啊，咁啊更加多係呢種係一種好內心嘅創作或者情感嘅投射。咁嗰樣嘢嘅複雜性就更高。咁我比較少掂呢一類型嘅 task 嘅。咁但係其實而家嘅市場上邊最多請嘅一啲叫 AI 嘅 task 咧，其實佢就係 exactly 就係做呢啲 generative AI 嘅工作啦，就係去 evaluate 去 train up 其實個 AI 嘅 system 係點樣睇嗰啲 prompts 咯。跟住點樣去 make sure AI 出到嚟 based on 嗰個 prompt 嘅嘢係 make sense to human 咯。咁但係我唔係好中意做呢 task 嘅，因為太多文字啦。咁但係呢樣嘢係而家最盛行嘅 AI 嘅工作咯。咁即係所以其實好多時候每一個人都唔同啦，都係講緊你由細到大你成長嘅背景啦，你嘅朋友啦，或者你嘅家庭嘅背景啦，以至自己嘅經歷而成為而家一個獨一無二嘅人啊嘛。所以我哋都講緊每一個人佢嘅人設係點樣啊，或者係佢經歷咗無論係一啲好 traumatic 嘅事情，又或者好快樂嘅事情，會 build up 咗佢嘅性格，從而佢嘅觀點與角度係會有唔同啊嘛。咁 AI 其實你覺得如果係平時我哋應該點樣可以好好咁樣，即係好似
似正同我哋身心靈好多唔同嘅工具啦，或者係都係工具嚟㗎啫嘛。我哋係去用嗰個工具嘅人，而唔係俾呢個工具用到我哋啊嘛。咁在於而家 AI 咁盛行啦，咁 Kelvin 你自己會係點樣去運用 AI，或者你覺得 AI 點樣可以幫助到我哋嘅生活咧？其實我真係淨係可以同你傾下偈嘅啫，因為喺 AI 嘅用嘅部分上面，我唔夠膽講自己好擅長。咁我 share 下我自己會平時點樣用，就係我通常係會有幾個做法嘅。一個咧就係我譬如話平時我中意寫文噶嘛，咁我出嘅文嘅時候咧，其實我係接受唔到 AI 為我寫嘅文嘅。任何嘅文案啦，任何嘅 introduction 啦，基本上我一睇完之後咧，我係會覺得垃圾。咁我係搞唔掂啊，因為我覺得佢寫嘅嘢係冇靈魂啊，而我個人係好抗拒一啲冇靈魂嘅事，咁所以我通常會做嘅嘢咧就係我會寫好晒我自己篇文，然之後咧我就會抌去俾 AI 叫佢幫我去修改一下，係啦，幫我去執整一下去。咁但係其實淨係呢樣嘢我都覺得好難噶，因為你叫佢執，你有陣時拿捏唔到，其實佢理解嘅執同你理解嘅執係有唔同，諗住叫佢執就係喂，你唔好改我咁多嘢啦。佢就可能幫你改晒啲嘢，你叫佢唔好改晒啲嘢咧，佢可能就乜嘢都唔改喎。咁然之後咧，有陣時改下改下咧，佢又會改翻轉頭喎。咁即係其實好多嘢究竟點樣可以好 well communicate 到俾個 AI 聽？我到底係想要改啲乜嘢咧？咁但係有陣時，如果我講到咁清楚俾你聽，我就自己寫咗啦。咁即係所以有陣時我都會 struggle 喺一個咁樣嘅位咯。咁呢個係第一種啦。第二種咧就係我會揾 AI 去有陣時幫我做圖。因為平時我用 Canva 噶嘛，Canva 啲圖基本上都有好足夠，咁但係有陣時有啲圖嘅 concept 其實係比較唔 realistic 咧，你就可能需要 AI 先 generate 得到，因為 Canva 全部都係實真實嘅圖嚟嘅。咁喺呢個層面上面咧，因為我自己冇乜繪圖嘅能力，咁所以我就好多時候要靠 AI 去幫我去 generate 一啲圖。咁有陣時我係非常之 pissed off 嘅，因為你要 generate 一張圖出到嚟，咁然之後你明明叫佢 wide screen，但係你就 get 唔到點解佢 get 唔到係 wide screen 嘅咧？即係佢會一路做出嚟正方形俾你嘅，跟住你同佢講，喂，唔係啊，我要橫島啊，跟住佢就繼續都話唔好意思，我會俾橫島你，跟住佢又俾翻張正方形嚟。咁所以某程度上你要理解 AI 嘅語言，你就可能比較可以容易啲用得到佢咯。咁但係頭先你問到嘅就我最主要用緊啲咩？我諗我最主要就係暫時係用緊喺呢兩個層面上係比較主導啲嘅用法咯。我咧都分享下啦，作為一個而家嘅寫速嘅其中一員啦，AI 喺工作上面咧都幾好幫手嘅。咁但係因為我公司咧自己又研發咗一個 AI 嘅，咁所以佢就唔想我哋將一啲嘅好機密嘅資料外泄喺出面嘅 AI 度用啦。咁所以佢反而佢自己有一個 AI，咁其實都係 ChatGPT 嚟嘅。咁我就係會叫佢幫我，其實有時我都會係其實打 email 的話咧，我都唔會直接叫佢打嘅，我自己會打咗一封 email出嚟，然之後我就叫佢 rephrase 咯，即係好簡單就叫佢 rephrase，起碼即係我覺得起碼喺 grammar 上面係啱嘅，啲字係靚仔嘅，咁就出街咯。譬如啲 tandem report 啊嗰啲都係即係 report 上面我都係會咁樣做嘅，咁但係你一定要俾足夠嘅料佢咯，你唔可以就係話OK，please help me to generate a report， monthly report 咁樣啦，咁佢就會俾啲好 generic 嘅嘢嚟嘅。咁所以就我覺得係好需要同佢溝通，同埋佢有一個弊病嘅，就係咧佢成日都明明改啱咗一樣嘢，咁就 OK 啦，咁你繼續同佢 flow 啦。過多一陣咧，佢又唔啱翻嘅喎，咁你就覺得我頭先咪同佢講咗咯，咁我就會同佢講你錯咗，我頭先咪咁樣講咯，咁佢就會道歉嘅，即係我覺得佢有時比起人性上面人可能有時難啲道歉噶嘛，咁佢就好樂於去道歉嘅，佢好慷慨道歉嘅，就話哦 sorry，我錯咗啦，我會做翻啱。咁雖然口嗰句就係話做翻啱，但係咧做落咧就未必會做得啱。咁呢個就喺工作上面，我有每一日基本上我都會掂 AI 嘅。但係另一方面咧，我覺得幾好用咧，係有時當我察覺到自己有情緒啦，某一種嘅情緒，咁但係可能我自己響用我自己言語啦，或者用我認知嘅知識咧，我唔知道點樣梳理佢咧，我會將嗰件事記錄咗落嚟，然之後俾 AI，我就話你可唔可以 as 一個臨床心理學家？即係我會俾個角色佢啦，我就話你當你自己係一個臨床心理學家，你可唔可以幫我睇下我呢個情緒其實背後反映緊啲乜嘢？我有乜嘢需要知道？咁佢就會出一紮嘢出嚟咯。咁但係你當然可以 take 啦，你可以相信佢，又或者係你自己要有一個思維模式去睇下佢俾啲乜嘢嚟。咁可能例如我曾經試過突然間翻工遇到某一啲事情，我覺得好嬲，咁我就會寫嗰件事俾佢睇，同埋我嗰一刻衍生咗啲咩情緒。
跟住佢會拋翻啲嘢出嚟噶，佢會話哦，可能咧你其實你呢個人咧，你對真實咧係睇得好重嘅，即係你好怕人哋講大話嘅。誠實對於你嚟講咧係一件你睇得好重嘅一件事。可能如果你見到其他人，佢會用一啲嘅形式去包裝自己內心嘅謊言咧，你就會好敏感啦，咁樣啦，即係佢真係會梳理到少少事情講俾你聽。咁所以其實我覺得 AI 你識用佢其實好好用嘅，但係你就要睇下點樣用佢咯。但我反而頭先聽你咁講咧，我想好奇一樣嘢就係，因為其實我真係唔會同 AI 去所謂嘅講心事，或者將我嘅情感或者將我內在嘅思考叫佢再去俾意見或者佢嘅判斷嘅，呢個唔關咩安唔安全性事，係我自己個人嘅習慣。而我頭先聽你咁樣講完之後咧，我其實係有個好奇嘅點就係在於，因為喺我嘅感覺入邊咧，我係有個自我嘅睇法，可能係一個偏見嚟嘅啫，但係我自己個感覺就會覺得我好享受自我探索嘅過程。咁所以咧，就算譬如話，因為我太太 Noelle 佢係同你一樣都係 SRT 同學啦，咁然之後佢本身亦都係會接信息通靈者啦。咁但係以可以咁 handily 可以從佢身上得到某一啲嘅答案咧，有陣時其實我唔想得到呢啲答案嘅，因為我覺得就好似打機，你睇咗攻略就唔好玩咁樣，而你自己玩嘅過程去試下，死咗喎，嗰個感覺係好過癮嘅。咁所以有陣時我覺得喺一個情緒出到嚟嘅時候，對我自己而言咧，我係覺得反而我佢呢個情緒係啲乜咧？可能 churn 幾日嘅，跟住喺度不斷反芻嘅時候，跟住原來係咁喎。喺個過程入邊，我覺得係一個對我嚟講係一個件好開心嘅過程。而有陣時排卡或者 SRT， 如果我哋過度用嘅時候，有陣時我都會覺得個答案嚟得太即食咯。咁而我覺得 AI 咧就更加即食。基本上咧，有陣時我對智慧上面嘅追求，我都係覺得係咁樣嘅。即係其實你舊時嘅人，可能有一條問題諗咗好耐都諗唔通嘅，可能你真係可能係放咗你個腦入邊1-2年，突然間有一刻，哇！我諗通咗啦，你嗰下個感覺係好唔同噶嘛。但係而家去到中間，可能我哋成長嘅時候有 Wikipedia、有 Google， 好容易揾啦。但係去到而家 AI 咧，基本上我而家嘅習慣有陣時真係想知嘅，你就即刻問咯，即刻問完之後你即刻得到咧，其實個感覺咧，你會覺得嗰個資訊個得來。一嚟唔係好嚴謹啦，二嚟其實就算你真係有 fact check 嘅話，其實我都覺得佢個感覺係好似，我知道咗啦，佢冇咗一種咧慢慢沉落嚟，變成你入邊智慧嘅一部分嘅過程。我自己有咁嘅感覺，我唔知你會唔會有咁嘅感覺。我就係其實我個原意去咁樣去睇呢一樣嘢，反而我係想將嗰件事，即係其實自我探索啦，即係你首先你要覺察到自己嗰個情緒，然之後我嘅感覺就好似係我想去睇一本書，然之後我想知道呢個人呢個情緒係叫做咩名，即係佢其實冇幫我解決到件事，佢唔會講到俾我聽，喂，你呢一樣嘢咧，其實就係你由細到大咧積累而成嘅，反而我係想要一個方向。去處理佢未必俾到一個好確實嘅答案咯，而嗰個答案我亦都唔會相信得100%啦。反而我就係會好似睇書咁樣咯，即係我如果有呢個情緒嘅，咁佢可能佢會俾幾個可能性你，喂，可能係你對呢一樣嘢好敏感，咁當然我就知道自己好敏感啦。咁我你好敏感得嚟咧，有機會就係因為你細個嘅時候咧就有啲不安全感咁樣，咁你就係咯，大概係啦。咁但係佢係咪？你就要即刻去相信佢咧，咁其實又就算係你相信佢嗰件事情，都未必解決得到嘅。我諗我比較中意用工具啊，即係我會覺得我喺呢個時候我就用佢，等我去疏通到一個少少嘅出口，然之後我就可以行前一步啦。但係你話佢係咪好 fundamentally 去俾到一個答案咧？其實就真係唔會俾到一個答案你，除非你好相信佢咯。但係我又知道佢一定唔係100%噶啦，你當係聽多一個人意見啦。搵個人講個意見俾你聽，或者從一個第三者嘅角度講俾你聽，我而家發生緊咩事？咁你聽完就OK，有機會係，又或者係唔係咯，咁樣咯。我好奇喺你用嗰個態度或者個模樣嘅層面上咧，你覺得同你用 SRT 似唔似咧？唔似。嗱，首先我好少用 SRT 嘅，勁少，經常唔用嘅我。但係 SRT 咧，你始終。好似係拎級咗落去一個高維度嘅自己，或者係你連結到落去潛意識度，跟住你再去揾一樣嘢發生啦。咁其實當中 SRT 你可以揾到嘅嘢係你揾到裏面嘅埋藏咗嘅咩情緒啦，又或者有啲咩負面情緒啦，又或者係你前世
發生過嘅一件咩事，或者係你今世發生過嘅一件咩事，然之後點樣影響你咁樣噶嘛 SRT。但係 AI 咧，如果我去問佢咧，因為我會想從一個心理學嘅形式去認知我而家個情緒，咁所以我係會叫佢as一個心理學家去講俾我聽，我呢個情緒係啲乜嘢。咁所以我覺得係有唔同嘅。點解我頭先會咁問咧？因為我覺得佢底層嘅樣嘢係唔同，但係點解我頭先好奇你用 AI 去回答嘅時候，我聽到一樣嘢嘅時候，我就即刻諗起 SRT， 就係因為其實，所以我好奇，因為我冇見過你用 SRT 啊嘛。咁但係因為你都會用好多唔同工具，譬如話奇門遁甲啊等等啦，所以我諗咧係咪你本身用工具嘅態度都好似你用 AI 嘅態度，就係其實我唔係想喺呢個工具入邊攞到一個絕對嘅答案，而係想透過呢個工具去攞多一個睇法。令到我睇嗰件事情嘅時候，未必淨係偏頗咗喺我個人嘅盲點上邊，咁但係嗰樣嘢只係作參考啫。因為可能有啲人唔係好相信 AI，可能佢平時嘅生活入邊就係邊一個權威話俾佢聽係嘅，即係醫生話俾你聽要打針，我就要信打針。但係嗰個人話俾我聽唔好打針，我就唔打針。嗰樣嘢其實就係，總之佢講到似層層嘅，我就信佢。咁但係譬如話，可能你自己經過呢幾年嘅修行入邊，你會明白到工具其實佢只不過係個面向。其實如果講到 AI，雖然其實 AI 我真係成日覺得佢好唔可信嘅，因為佢成日太中意擦鞋，同埋太中意模棱兩可。咁但係佢有一樣嘢係所謂嘅值得信賴 partially 咧，就係因為其實佢係反映緊 collective intelligence 噶嘛。佢其實係集體所有人嘅想法，將佢匯聚成為咗喺 AI 入邊。咁所以我覺得其實某程度上問緊佢嘢嘅時候，某程度上亦都係攞緊一個最大公因數、公約數，即係攞緊嗰一個大家 commonly 好多人都會接受嘅一個觀點咯。咁所以我覺得嗰樣嘢作為一個參考，所以我聽你咁講嘅時候，我就覺得啊幾有趣喎，係即係如果我唔當係一個 answer 嘅話，只係當係一個參考嘅話，難怪有陣時 AI 寫出嚟嘅文或者圖，可能未必可以打動到人。但係一定唔會錯，即係除咗嗰啲6隻手指之外啦吓，咁但係基本上一定唔會錯，因為嗰樣嘢係好適合大眾嘅口味咯。咁但係喺我個人嚟講，我就覺得佢欠缺咗一啲個人化嘅感覺。咁但係呢個就係另外一個議題，可能晏啲可以再講。其實係嘅，我學任何工具或者到而家，我都係我未必係想攞一個建議嘅，但係反而我想攞一個方向，因為我好知道唔係啲工具可以幫助到我去解決某一啲事情。但係我需要知一個方向，睇下我個而家呢一刻我聚焦嘅能量應該放向邊一度去處理。咁所以 AI 都可能係其中一個工具嚟嘅。咁但係佢嘅工具就係你所講嘅，佢可能係連結響一啲嘅 collective 嘅社會大眾嘅思考模式上面。咁但係我哋其他嘅工具，可能就係奇門遁甲，可能響占星啊，或者係響一啲嘅同天時地利人和嗰個宇宙嘅能量有關啊。佢出到一個盤，排到一個盤出嚟啊，都係一啲嘅星與月亮啦、太陽嘅連結啦。其實我都戴翻個頭盔先，呢一個奇門我都好需要知道佢嗰個遊歷係應該 base on 啲乜嘢嚟去講。咁 SRT 就係我哋嘅自己嘅內在嘅自己啦，又或者係同 universe 啦，即係大家連結嘅嘢係唔同嘅。咁所以答案上面咧，我成日咧都有一個朋友咧，佢會成日都問我，你學咁多嘢咧，你有冇曾經可能同一件事，然之後你用唔同嘅工具嚟試，會唔會睇下個答案其實會唔會 contradicting 嘅？問過我幾次呢個問題，跟住我就會話，我唔會去試啦。首先我唔會去咁樣去試，將同一件事，然之後喺度，呢一個我開牌，佢話呢件事會好好嘅，開牌就話 OK 一定得，然之後我又走去開個奇門，又睇話唔係呢件事唔得，咁我係唔會咁樣做嘅，因為我覺得。你嗰一刻你落啲咩意念落去裏面，其實你就會反映咗喺你嘅牌啦，或者喺你嘅盤啦，又或者你 SRT 嘅結果上面。咁所以其實都 keep 住會轉變。呢個係我好用工具嗰個方法，工具係點樣幫助我去認知我而家呢一刻發生緊嘅事情。咁當然我而家開始禪修，當問題出現嘅時候，我多啲就係 OK，我見到你啦，覺察，然之後其實。你去面對嗰個問題，而唔係 instead of 去逃避或者去覺得好抗拒佢啦。跟住之後，其實有啲嘢你就 let go 噶啦，即係你就已經可以去到 let go 嘅階段。instead of 我不斷要解決佢，因為你不斷咁樣用力去解決佢咧，
其實有時你用得過多咗嘅力咧，就變咗佢唔平衡嗰一點度啦。咁所以我有時點解頭先所講話我 SRT 其實都少用啊，因為我覺得如果你好係咁去不斷咁樣去清理啊，或者去想知道發生咩事，某個程度上都會偏頗咗少少。咁但係 AI 就你問完佢一下就 OK 啦，有時我都唔會再去睇下，你呢一樣嘢係啱定錯嘅咧？你嘅答案係啱定錯咧？我係咪要證明你啱咧？或者係我要再翻轉頭睇下，過咗1年之後睇下你個答案啱唔啱？基本上我都唔 care 噶啦，而家。我諗對我嚟講個用法真係好唔同，因為其實我諗喺我個人嘅成長入邊，我係一個好 debater 嘅性格。我記得好似喺個嘅 MBTI 入邊有一個，我唔記得咗 exactly 我係邊個啦，係咪 ENTP 啦？好似 anyways 啦，咁但係 MBTI 就另外一件事啦。咁但係我係一個非常之喜歡透過呢種辯論去交流嘅。咁我冇特別去 train 過我嘅 ChatGPT 要識得同我 debate。咁但係我係好唔中意人哋奉承我，即係話俾你聽你講嘅意見好啱啊，或者我問你呢個係咪有嘢要改，跟住你就話俾我聽係啊，呢個有嘢要改，但係你已經寫得好好，我就覺得你唔好同我咁多廢話，你最好就係實事求是。咁所以我喺用工具上面，譬如話因為我主要係用人類圖啊嘛，咁所以其實人類圖入邊我好少去要透過任何嘅方法去得到一個官方嘅答案，無論係人類圖嘅官方說法，其實我都唔會覺得佢講嘅就一定係真咯。因為其實點解我咁多身心靈工具我都冇涉獵過，而我唯獨是中意人類圖咧？好似我上一集有講過，就係人類圖其實我覺得佢同佛學有啲嘢好似嘅，而佢所講嘅嗰樣嘢就係其實係一個哲學觀，而個哲學觀係令到你拎翻力量喺手上邊。我覺得唔同嘅身心靈工具，佢都會有唔同嘅特性。咁唔同嘅特性，當然放喺唔同嘅人手上，佢呢個特性都可能有得到唔同嘅發揮啦。咁但係人類圖佢嘅特性就係在於，佢一路都唔會特別去聚焦，就係你點樣去揾一個答案，而係話當你去明白你嘅力量係攞翻喺你手上面嘅時候，其實個答案已經唔再重要。用一個最簡單嘅例子就係，譬如話人類圖入邊有講有生產者、有投射者、有顯示者、有反映者。咁70% 嘅人係生產者，咁先唔好理呢樣嘢係咪真實啦，呢樣嘢唔重要係咪真實。咁但係假設如果你係一個生產者嘅話，你嘅生命就係要去投入落去，你有回應嘅事，即係令到你好興奮、覺得好滿足嘅事，你就投入落去啦。咁其實佢所講嘅就係，究竟呢件事係咪啱，係咪錯咧？其實已經唔再重要，因為重要嘅係你有嗰個全程投入嘅心，而你有嗰個全程投入嘅心，你好 enjoy 嗰件事嘅話，咁即使你遇到任何嘅難題，遇到任何嘅棘住你嘅地方，其實你都有辦法，或者你都會繼續好 positive 地可以走過去。嗰個 positive 唔係要逼自己 positive， 而係你好自然走嗰個力量。咁所以對於我嚟講，呢個係人類圖俾到我嘅嗰個部分。所以喺我用 AI 嘅時候，其實我亦都冇一個特別嘅角度係覺得，我需要透過去得到其他睇法，因為我發現對我嚟講，其實唔同嘅睇法anyways 都可以好多 arguable 嘅地方，所以我好想問佢睇法。我反而就係究竟我想做啲乜嘢，而我有邊啲嘢係未夠擅長，咁我就純粹揾佢嚟幫手。因為我自己喺人類圖嘅角度嚟講啊，人類圖嘅比較角度就係分人就係有唔同嘅傾向嘅，有一個叫個體性，一個係社會性，一個係部落性。個體性就即係話，其實你個人就係好想做自己要做嘅事情。社會性就係你好中意做大眾大家都認同嘅一啲嘅規矩性嘅嘢。咁部落性就係大家好支持彼此，其實好似個 family 咁。咁其實我係偏向個體性嘅，偏向個體性。我成日都覺得其實 AI 某程度上好容易取代到好多嘢，但係 AI 最取代唔到嘅就係好個體性嘅部分，就係 exactly 你一開始問我就係話我做嘅嗰啲好多 AI 嘅嗰啲 evaluation 嘅 task， 就係其實人性係最難去模仿嘅。咁所以有邊啲工種可以取替，有邊啲唔可以取替咧？其實我覺得任何嘅工種某程度上都可以話唔會可以被 AI 取替。當如果你係能夠喺嗰個工種入邊可以呈現到一個好有個人特色嘅部分，因為 AI 好難掌握到嗰種個人特色嘅部分，因為 AI 係唔會當你要佢收聲嘅時候，佢會再同你嗌交嘅，因為呢個就係規矩啊嘛。除非佢進化到另外一個階段，咁呢個就好難講啦。咁但係人性係會啊嘛，但係人性喺我同你講你收聲啦，跟住但係你又會同我再講嘢嘅時候，原來我以為收聲係對我嚟講最好嘅結果嘅時候，但係原來大家之間嘅 chemistry 發生咗，你要繼續同我嗌交嘅時候，反而有個突破嘅。咁但係 AI 係掌握唔到呢件事，因為 AI 係唔識違抗佢嘅命令，因為佢冇辦法去違抗自己嘅命令到一個去明白到你究竟想要啲乜嘢嘅程度。其實呢件事好難掌握嘅，但係人係會做測試，會做蠢事嘅。人係會做一啲明明好似唔合理，但係我就係要做嘅事，而我覺得呢個係人有趣嘅地方。咁亦都係點解我用 AI 嘅時候，我成日都會覺得有種，我都真係要用佢嘅，因為等於
而家大家唔會日日行路翻工噶嘛，你都係要搭車噶嘛。咁你自動化嘅好處係有嘅，咁但係我有好多層面上，我係真係唔係我唔想依賴 AI，而係我覺得 AI 做唔到我心目中想要嘅嘢，就好似我請咗個同事，佢淨係做啲好行嘅嘢俾我，我搞唔掂咯。我諗對我嚟講，而家暫時對 AI 嘅立場或者睇法會係咁樣咯。我都非常贊同，就係 AI 喺人性上面，即係佢係識得同你交流啊，但係佢可能係就係你講一句嘢，佢咪答你一句咯。但係你呢啲係咪真正嘅交流咧？覺得可以大家再思考落去嘅呢一個交流係咪就係你想要嘅交流？你叫佢俾一厘，咁佢會俾到一厘嘅；你叫佢俾二厘，佢會答到你二嘅。咁但係如果你就係想有冇一個人佢有一個諗法，突然之間有一個好無厘頭嘅諗法，同你講一啲好無厘頭嘅嘢，然之後你又要再去接落去講一啲翻啲無厘頭嘅嘢咧，咁係未必會出現得到嘅。呢件事係的而且確。咁 AI 對於我嚟講，我都係佢係一個工具咯，一個有時唔係太可信嘅工具，你都好存疑咁樣用佢噶啦。因為有特別喺工作上面咧，佢都好容易 fake 我哋嘅，即係有時你直情覺得吓點解錯晒嗰啲嘢咁啊？咁你同佢講喂你錯喎，咁佢只會同你講哎呀真係好唔好意思啊，我又錯咗啦，我而家會幫你改正咁啊。咁所以我只可以當佢係一個工具，然之後你有用嘅時候你就揾佢去幫你去處理一啲你未必好擅長嘅事情，但係你要俾好多指令佢嘅。呢個指令係即係你真係唔可以，可能有啲人咧而家好容易就會話啊，你揾 AI 整出嚟啊，跟住我自己內心度諗，如果你識得用佢咧，都真係幾難，即係唔係好容易用嘅一樣嘢嚟嘅 AI，你要好有智慧，你出到一個你滿意嘅事情，其實你要經歷咗好多，例如我做一篇文章，我唔會直接叫佢寫啦。首先我就要自己寫咗一篇文章出嚟，佢會幫我做一個修飾嘅動作，咁可能令到佢錦上添花。咁但係你本身嗰個核心內容咧，都一定係要從自己個腦啦，或者從自己嘅經驗去出嘅。所以 AI 都真係暫時唔可以取代到人，但係佢可以增加效率咯。我可以話，呢樣嘢其實我都好認同，因為我覺得呢個工具太過睇起上嚟太過龐大同埋厲害，因為好多人就即刻會出嚟講噶嘛，就係話哇，你睇下好多工種就會俾佢取代，因為嗰樣嘢太過容易顯得 AI 其實真係好無敵。但係我自己有發覺到，其實 AI 真係取代到嘅，其實佢唔係真係取代到人類嘅呢啲功能，佢係取代咗人類一啲 brainless 嘅功能。即係嗰啲嘢根本上我 anyways 都唔需要用腦，亦都唔係要講求質量嘅話，咁我咪可以咯。其實我覺得某程度上，如果拉翻去一個我哋成長嘅年代，就等於日本咪好中意有職人嘅精神，佢會真係用心去，可能用人手去做一件手工藝品出到嚟。咁嗰啲手工藝品，你用工廠做，其實可以平好多㗎，快好多㗎，甚至大部分人都唔識分㗎。咁但係有啲人就係會想欣賞個工藝，如果佢識得欣賞嘅話。咁其實我覺得 AI 個層面其實某程度上都係一樣，因為譬如話一篇文章其實 AI 改出嚟，又或者一幅圖 AI 做出嚟嘅時候，其實我相信如果你真係去識得 art 嘅人，識得 design 嘅人，又或者真係寫文嘅人，你可能會覺得你寫嘅係乜嘢嚟㗎？呢啲句法都可以顯露得出嚟㗎嘛。咁所以我覺得嗰樣嘢其實係等於你想食一個快餐嘅話 AI 可以幫到你。而呢件事我覺得係冇貶義嘅，因為我覺得有好多時候喺而家呢個即食嘅文化入邊，真係有好多嘢未必需要咁講究。咁而同埋佢真係慳咗好多頭先我講嘅係 brainless 嘅一啲嘅時間，就係我之前有聽過一啲廣告嘅公司咧，佢話真係開始佢哋會轉型係用 AI 幫佢哋去 create 一個 design 嘅底圖咯。因為譬如話我而家要去同客 pitch 嘢嘅，我下下都真係 from scratch 去 pitch， 其實好難，但係可能in the very beginning 第一步諗橋嘅 AI 可能可以幫你做嘅就係用高速去 brainstorm 好多 idea， 或者你俾你諗到嘅 idea 去叫佢 spin off 一堆嘢出到嚟咯，咁令到你嗰個產出更大，但係你同時都係一定需要有你嗰個一開始嘅idea， 因為嗰個 idea 其實 AI 好難可以追得到你，因為你係要超前部署，比起其他人係諗得更前噶嘛。如果你係做廣告嘅話，咁但係當你去做 pitching 嘅時候，咁你個個都要重新再做嘅時候，其實係好花時間。咁但係 AI 做 pitching 呢種咁唔需要精細，淨係需要 sell concept 咧，佢就非常之擅長啦。咁然之後，當你真係做一個大嘅 design 出嚟，你真係要 render 一張大圖出到嚟嘅時候咧，我嗰陣時聽過嗰個公司就係話。咁佢就會用 AI 去幫佢做一啲最 basic 嘅嘢，然之後咧就將佢用 art sense 嘅角度去執翻靚啲位咯，執翻啲唔 make sense 嘅位咯。咁所以最後 after all, art sense 都係需要有，佢都係需要一個人去係有嗰個 designer 嘅眼光去做把關。咁但係只係去將一啲好 brainless 嘅嘢，就係
等於你本身 Photoshop 或者 AI 你可能做 stamping 啊，跟住拉 curve 啊嗰啲嘅動作，呢啲相對嚟講 brainless 可能冇咁多嘅藝術嘅眼光需要在內嘅工作咧，就可以揾 AI 去幫你處理咗，咁你就可以令到你嘅 time 更加 efficient 去做一啲真正係有創造價值嘅事。而我覺得喺我心目中，當 AI 識得用 which 我自己都未算好識得用啊，因為我真係覺得 AI 係一個好煩嘅同事啦。咁但係如果識得用嘅話，我覺得佢係可以令到我哋嘅 resources 係花喺一啲更加 creative 層面上面嘅事，我哋能夠俾到一個好嘅方向啦，我哋能夠俾到一個好嘅眼光啦，令到我哋可以消化出或者整合出一個真係有我哋嘅見解嘅嘢。咁但係如果我哋用 AI 呢個工具嘅時候係變成咗就係我用佢嚟取代咗我嘅時候，咁你就會發現你最後產出嘅嘢就係變成咗你係會越嚟越俾世界淘汰咯，因為你其實已經冇喺個過程入邊投入任何嘅額外嘅 value，你就會變成咗喺個過程入邊，其實只不過係你老闆俾嘅指令，跟住你就傳俾 AI，跟住 AI gen 出嚟。咁其實你個工作就好似等於一個冇用嘅中介人，係可以隨時被取代。咁只有你喺中間加到 value 落去，我覺得你先至係可以善用到 AI，而你會令到自己嗰個 productivity 真正可以得到提升咯。咁呢個係頭先我傾下傾下嘅時候，我突然間諗到呢一樣嘅觀點咯。絕對係，所以其實 AI 係你當佢係助手咁樣用咯。我覺得而家呢一刻係，即係但係當然唔同嘅人，譬如頭先你所講 design house 啊，或者係一啲 agency 啊，廣告創作公司都會有一啲啱啱新入職嘅人，就係處理緊一啲所謂嘅 brainless 嘅工作啦，就好似係畫下啲 curve 啊，執下啲好 generic 嘅圖啊，咁當然係會有一啲咁樣嘅工作係俾一啲可能啱啱入職啊，或者係冇乜經驗嘅人去做呢件事。咁而家就會變相在於呢一個層面嘅人就可能會少啲咯，或因為 AI 就可以做到呢一樣嘢。咁但係用多咗嘅時間，大家都可以好好運用呢啲時間去做下一個增值，又或者係哪怕係你其實你坐喺度打坐，你慳翻半個鐘時間，然之後你俾自己靜落嚟去放空下，可能對於人生都可以有好大嘅唔同。咁所以即係所有嘢都係睇下你啲工具喺度噶啦，你當佢一件 neutral 嘅事，唔好將佢變到好神化佢啦。有啲人而家好多人都會好神化 AI 啦，亦都會有一班人好貶低 AI 啦。咁我覺得反而就將佢變成一個好中立嘅一個工具咯，唔好投放太多嘅情緒價值向呢一個工具上面，然之後你需要佢嘅時候，你就好好運用佢，令到你帶嚟多啲效率或者係多啲嘅創造嘅價值，咁就好 OK 啦。咁呢件事就好純粹，可以又幫到手得嚟，又令到自己生活好過啲。我都認同啊。不過我都係最後加埋我頭先啱啱一路諗嘅嗰點咯，就係真係喺個過程入邊，好似你話齋，唔好因為 AI 幫你慳咗時間，而你就覺得嗰個時間係賺咗咯，而係將個時間有冇辦法可以轉移落去一啲你嘅價值上邊。當然每一個人有佢唔同嘅選擇去使用工具，但係我自己會覺得其實人本來嘅能力或者其中一個天賦就係在於我哋使用工具嗰個眼光同智慧。咁所以點解一個人攞住一把刀，佢可能係可以變成一個大廚；另外一個人攞住一把刀，佢可能可以成為一個戰場上面嘅戰士。呢啲全部都係依靠住佢嘅一份投入，又或者佢嘅一個獨特嘅眼光，又或者佢累積出嚟嘅經驗。而我覺得呢啲先至係佢真正可貴嘅地方。而呢樣亦都係我成日做人類圖嘅一啲嘅解讀入邊，我會提出嘅一點就係，當你能夠將你底層入邊核心嘅特質運用得好嘅時候，其實你會換任何嘅工具喺手上邊，你都會如魚得水。有啲似金庸入邊講咧，前嗰排我有睇翻呢個神雕俠侶，佢講獨孤求敗就係話，當你人到40-50歲嘅時候，已經唔需要攞劍先可以打得贏人哋，你係可以攞住一把樹枝，你都可以當劍咁用咯。咁我覺得其實當你揾到自己個內功，揾到你自己嗰個修為嘅時候，其實就係 exactly 咁樣嘅狀態，係你用把刀，而唔係你而家冇刀我就搞唔掂，我有把刀我就靠佢。咁所以我覺得 AI 個狀態都係咁。如果你能夠喺個過程入邊能夠領略到，其實原來我核心嘅價值係啲乜嘅？原來我核心嘅價值其實係我睇到某一個特別嘅畫面，我先係主角。AI 只不過係協助我去 create 我頭腦入邊嗰件事，而唔係哇，老闆叫我要 create 一張咁嘅圖，
我都唔知佢講乜，是但啦，我就將成個 job 抌咗俾 AI，等於將你個腦外判咗俾佢嘅話咧，咁你就會好容易被淘汰，因為你個腦已經俾咗佢。所以我覺得呢樣嘢係我自己覺得對我嚟講用 AI 嘅時候一個我自己會帶有嘅一個態度咯。咁但係真係每一個人都唔同，咁我覺得呢一集我哋都未必有一個我哋好共同嘅睇法嘅。咁但係因為 exactly 就係唔需要一個共同嘅睇法，因為工具本身就係唔需要共同嘅睇法。咁所以我覺得如果大家聽到呢一集嘅時候，亦都可以去下一次用 AI 嘅時候再去感受下。咦，我用嘅時候其實我係用一個咩態度去對佢咧？因為有陣時我自己都會反問嘅，咦，點解我成日會鬧個 AI？因為我覺得佢係一個好廢嘅同事咧，做錯嘢突然間講對唔住，咁你講對唔住你就唔好一開始做錯啦。即係我係用人性去對佢，咁人性嘅背後又代表啲乜咧？咁呢件事其實幾好玩嘅。我有陣時係用 AI 嘅時候過程，我會去了解翻究竟自己係發生緊咩事咧？即係等同於可能即係其實所有嘢咧，即係我覺得大家共修不跌啦，無論係我同 Kelvin 又好啦，大家我哋新認識嘅聽眾都好啦。大家喺唔同嘅地方咧都可以自我覺察，即係譬如我見到AI 同我講做錯嘢咧，我係冇 feel 嘅，我就可能覺得你又做錯嘢咁樣啦，咁我可能我就會同身邊人講下，佢又做錯嘢啦咁啊，咁但係原來 on Kelvin 上面咧，如果佢同佢講對唔住，佢就會覺得，喂，你同我講咩對唔住啊？你做咩阿諛奉承我啊？你或者係你做咩我講啲咩你都要順從我啊？我覺得唔中意，但係 AI 俾同一個 reaction 俾我哋兩個都可以 trigger 到我哋唔同嘅情緒啦。原來好多事情大家日復日嘅生活嘅時候，其實你都會遇到好多唔同嘅事情，就係正正衍生住你自己嘅情緒嘅狀態咯。任何嘢你都可以覺察得到，任何嘢你都可以認識多啲自己，睇下你自己願唔願意去認識自己。即係你大可以，如果你手指頭向內就覺得 AI 你係廢嘅，咁你就完全唔覺察自己嘅情緒。咁但係你而家唔係，你就會喺度再去諗下，點解我咁嬲咧？點解我遇到廢同事嘅時候我會咁敏感嘅咧？咁其實就已經有得着噶啦，即係無論你用唔用到 AI，其實都已經係一個得着咯，我覺得。而當你有咗呢個成長嘅時候，無論你用 AI 用唔用得好嘅話，其實已經唔再重要咯，因為你已經成長咗。咁我覺得呢樣嘢就係 exactly 就係咁啱，亦都回響翻我哋上一集講嘅生活即覺察，亦都係回應翻就係我哋一路對身心靈嘅一個價值觀咯。就係其實你願意留意嘅話，周圍你都可以學到好多嘅嘢，亦都可以令到自己睇到更多嘢。如果學唔係為咗一個包袱，佢其實只係一個你往內探索，想更加了解自己，亦都更加自在順暢地運用自己依副計嘅一個過程咯。咁呢樣嘢我諗可能 exactly 就係我同阿 Jenny 好共通，亦都好共修嘅一點。答案唔重要，因為答案喺自己度。OK，very nice。好啦，咁我哋今日就大概傾住咁多先啦，我哋就再睇下下次再傾乜嘢主題啦。好啦，我哋 feel 下有啲乜嘢，我哋有共修嘅課題，或者係你哋有聽到有啲乜嘢共修嘅課題，想同我哋一齊傾，或者想我哋一齊傾，或者想我哋傾完你去聽，都可以話俾我哋聽。好啦，咁我哋就再下次再見啦。再見，拜拜。拜拜。